咁灰姑娘個故事大概講啲咩？佢最出名有一隻鞋嘅 ，OK， 記唔記得灰姑娘個故事最出名係咩鞋啊？嗰對玻璃鞋。嗱，玻璃鞋啊，幾記你講阿 Sir，紅鞋驗咪鞋啦，咁我走俾你睇，同你講。今次呢個故仔就唔係關乎嗰啲咩玻璃鞋啊，去舞會啊，同王子相親相愛，從此幸福快樂生活下去。No， 我哋唔係講呢 part， 我哋係講灰姑娘好慘嘅時候嗰 part。佢本身親生媽媽就 ham 咗啦 ，OK， 爹哋就揾咗個後母，之後呢個後母就係咁喺度捽阿灰姑娘，做呢樣幫我抹嗰樣，幫我洗呢樣洗嗰樣。喺廣東話嚟講，俗稱叫咩啊？點人做嘢啊嘛，我哋簡稱佢後母點。咁我哋記住啦，逢親做小數除法啦，我哋要特別留意嘅就係呢3個字。嗱，後母點即係咩呢？喺個除好後邊嘅數，要係冇小數點。咁有小數點呢，第一題咁咪令到佢變冇咯。如何可以令到佢變冇呢？我哋只需要向後褪。咁與此同時啦，佢褪嘅時候，前邊嗰個一樣都要咁褪。咁大家一齊褪一個位嘅時候呢，佢個樣就會變咗做呢個18.7除翻24。阿水喂，唔係啊，前面都係有點啊，但係我哋要後冇點啫嘛。咁所以呢一個位置啦，得到呢一嚿嘢，我哋終於可以寫直式去計數。先係個1啦 ，OK， 除唔到24，跳開佢，之後嚟個88都除唔到24，又跳開佢。但跳嘅時候記得下邊有個點，咁所以補翻個點，俾翻個0。7乘24，我哋計到呢個係168，剩翻低就會係19。我哋係要再補0，再拉0，都係7啦，都係168。咁剩翻低呢一個呢，就會係20。